好啦，睇下試做3.20。咁望一望呢條式咧，都係有3嚿嘢㗎，一嚿嘢嘅二次啦，減另一嚿嘢8×6a減5，再加16。好啦，呢度呢3嚿嘢究竟似邊條式咧？裏邊呢3條嘅邊條咧？好明顯咧，就望下呢個減，你就會知道其實係呢個減嚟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即係第3條式㗎嘞噃。咁我哋睇下究竟第3條式我哋點樣可以幫到手去做呢條題目啦。好，首先呢，第一嚿6a減5嘅二次方呢，我哋照寫先。減中間睇下可唔可以寫做2乘一嚿前邊，再乘後邊。後邊係乜嘢呢？後邊係4嚟嘅，咁即係呢個位係4啦。前面個位係6a減5啦。睇下係唔係真係呢？呢個呢，等於中間呢一個係先可以用到呢條式㗎，係先至可以用到呢一條完全平方式㗎。你會發覺呢，減2乘以4真係減8，減8括弧6a減5係可以用啊。所以條公式呢，就可以用得着後邊呢度啦，呢個樣啦，前邊減後邊。咁前邊係咩呢？後邊又係咩呢？後邊就係4啦，前邊呢就6a減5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拆一拆中間嗰個嘅細括號，6a減5減4嘅平方，咁等於乜嘢啊？6a減9嘅平方。好啦，6a減9嘅平方，咁即係點啊？6a減9平方係唔係完咗呢？有冇一啲嘅係咪可以做得？係咪叫做做完呢？原來發覺呢，仲有一啲嘅技術呢。阿 Sir 而家要提醒你哋喎。你望一望呢度呢，有個6，亦都有個9，似乎6同9呢係抽到呢一個公因式係3出嚟嘅喎，即係點呢？咁呢個位呢就特別啲啦，抽個3出嚟嘅話呢，係等於2a減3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呢，抽個3出嚟，咦，即係好似之前呢嗰陣時嘅早前3.1嗰個章節呢，有教過抽出嚟，咁等於咩呢？咁留意咯喎，今次呢就要將個二次方呢變入去嘅咯喎，變入去邊度啊？就變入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將佢拆開咗嘅話，嗱，呢個步驟呢比較特別啦嚇，比較特別，需要大家留意。咁問下大家啦，3嘅二次係乜嘢呢？係9啦。2a減3嘅平方，嗱，咁樣呢先叫做完㗎。如果你呢依個做咗答案呢，就有機會個最尾個答案。